其實我哋大家同業都未見過大家會演繹呢一啲咁樣嘅劇種嘅表演。大家好，我叫黃安晴，我今次喺頂頭鎚呢套劇裏邊會飾演玉兒呢個角色。我嘅本職就係一個粵劇演員啦。我覺得今次呢個製作同我以往嘅演出經驗呢，其實係一個融合嚟嘅。咁我之前亦都有參演過進念1367嘅一個演出，咁呢個又係一個比較純正一啲嘅話劇嘅演出啦。咁今次呢一個實驗粵劇就係將兩樣嘢去 combine 咗一齊嘅，咁樣就係有一啲生活化啲嘅一啲嘅演繹，但係當中又係會加入咗一啲我哋粵劇嘅元素，例如一啲鑼鼓啊，或者一啲小曲啊，所以對我嚟講，係一個既熟悉又陌生嘅一個新嘅體驗。其實我好期待我身邊嘅同業擦出嘅新嘅火花。今次呢個製作都有好多我哋嘅粵劇演員啦，咁我哋以往都係表演粵劇為多嘅，希望到時候大家一班人可以玩得開心。11月頂頭鎚香港文化中心，一個頂10個，到時見。